你哋有冇聽過呢句說話？遠離是非人，不聽是非事。我覺得呢句說話講得好啱嘅。前幾日有一個唔係好熟嘅朋友過嚟飲茶，一嚟到佢就同我講：邊個做人唔得啊？點樣？我同你講，你唔好同其他人講啊！喺呢度講呢度散就算啦。其實我就唔係好想聽嘅，我就咁回應咗一下。點知琴日俾人講嗰個朋友發條信息俾我，佢話：大鵬哥，你同人講話我做人唔得，咩回事啊？我覺得好無語，所以呢，我哋出嚟交朋友，一定要遠離嗰種講人是非嘅人，因為今日佢可以喺你面前講人哋，聽日亦都可以喺人哋面前講你。如果遇到呢種情況，我哋一定要識得轉移話題，或者直接彈開。如果唔係，吃虧嘅一定係自己啊！